哦係啊，又係一好啦咧佢就今朝搭船翻嚟呢個本島啦，咁入嚟呢間 boutique hotel，咁都係望住海啦。咁呢度係個廳啦，咁出面其實係一個好靚嘅露台啊。咁一陣間睇睇個露台，入嚟間房先，靚啊！個套房，咁套房都係望得出翻去嗰個露台，睇到對面城啦。咁洗手間好大，有浴缸、沖涼房，座廁係分開嘅，都好舒適。出翻嚟呢個套房啦，我哋睇睇個露台其實好靚啊！個露台可以望到咧，有兩邊都出到。由大廳或者由我哋個房咧，都係可以出到呢個露台。好舒適啊！望到對面嘅城啊嚇。成個灣都睇晒啦，好靚，成個海灣。呢度又要翻嚟聽啦。喺呢度會住2晚啦。